各位早晨。我真係話俾你聽，我企喺度咧，你要相信耶穌係真嘅，佢真係保護我哋嗰一個。喺星期二嗰日咧，我同沈一欣食完飯啦，咁就沿住平時行開嗰條路咧就翻屋企。咁我平時咧就行慣右邊嘅單車路嗰邊嘅，雖然我哋中間咧就好多樹喺度嘅，其實嗰條路。咁突然間有個意念叫我你行呢邊，咁我咁啊冇啦，跟住行啦，唔知咩事就跟住行啦，跟住行到一半咧就聽到霎霎聲喎，咩聲咧？跟住原來嗰邊右手邊嗰邊係跌咗棵樹落嚟，即係個樹幹跌咗落嚟，都幾係啦，好大好大。跟住跌落嚟嘅時候聽，哇！原來係同我哋平排啊！如果我真係行嗰條路嘅話咧，我未今日企唔到喺度啦，唔知啦，可能受傷入咗院點樣都好啦。但我話俾你聽，神係真實，佢係透過唔同嘅聲音話俾你聽，你行啦，你只要跟隨嘅時候，你就平安喺當中。亦都其實今日透過3件事話俾你聽，上帝係真實嘅。星期3嗰日天晴天晴啦，如常天晴，跟住我哋送三門同埋小門我哋翻屋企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三門有啲唔妥噶啦。即係朝頭早玩遊戲嗰時冇乜事喎，都仲好精神下。跟住突然間佢好似撇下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同佢一齊就上復康巴，跟住佢話俾我聽頭痛，跟住佢話要翻屋企唞。我話唔好啦，話唔好理啦。跟住我都打俾佢個侄女啦，話俾佢聽咁嘅情況。我決定會同佢入院，但佢話都唔肯嘅。跟住我話唔好咧，你去咗社區中心，我一落就係社區中心啦。你去量咗血壓先，一量。開頭198，第二次啦200，跟住咧唔理啦，佢好彩有帶平安鐘嘅電話喺身，即刻幫佢撳平安鐘啦，亦都同個嚟緊嗰陣時，咁透過平安鐘嗰邊嗰個人就會一路轉，即係話俾佢聽個情況係點啦，同救護嗰邊，跟住一上救護車，一量佢個血糖係2.4。血糖2.4啊，其實2.4係好危險嘅。跟住入院好快啦，咁已經到去見醫生，咁咪喺救護車嗰度都幫佢落咗嗰啲糖啊，即係打咗啲糖，有啲針啦，跟住又吊鹽水啦，即係喺救護車已經即刻做㗎啦。我都未試過坐十字車係響住阿 Run 咁樣直去咁樣，即係咩紅燈都照衝嗰啲咧，我未試過咁樣，即係證明係好緊急啦。咁跟住跟住打咗完之後咧，跟住醫生都留院觀察1晚。跟住我都問翻佢侄女，嗰日我問翻佢侄女嘅情況點樣。咁佢侄女話真係好多謝我哋，真係好多謝教會，好多謝神嗰一日佢係翻天晴。如果唔係喺屋企，因為佢一個人住，如果真係唔知佢會點樣，即係可能我哋都未必見到佢咁樣啦。咁跟住就2.4翻去到醫院已經3點幾啦，跟住入院留醫，跟住就神係一直保護緊佢咯，即係可以咁講，神真係一直保護緊佢，幫助緊佢。咁如果咧係咯，如果唔係佢嗰日翻天晴，我哋真係幫佢唔到噶啦，真係幫佢唔到。咁跟住第3件事咧就係，因為呢個禮拜真係連續發生好多事，原來我冇俾樹揼即係擊中嘅話咧，原來神係有好多嘢叫我做緊嘅。咁嗰日就踢安嘅信息啦，咁佢媽咪咁我就陪阿 Wendy 去醫院啦。咁原來我透過唔同我以往嘅經歷咧，即係都可以知道佢哋個流程係點樣啦。咁都起碼可以幫到手啊。咁我就問阿安可唔可以陪阿媽去啦。咁亦都 Wendy 好好，佢都願意俾我陪佢去啦。咁去到嘅時候，好多謝你鼓勵咗我 ，Wendy。你話有我喺度，信定啲啊！我多謝你啊，係我多謝你，我多謝翻你，因為係真係透過唔同嘅幫助嘅時候，即係神要你呢一刻未死得住咧，仲有好多嘢要做嘅。話俾你聽，縱然你而家喺苦難當中，話俾你聽，你透過呢啲苦難，你係幫到好多人。即係因為喺上個禮拜嘅時候，我都個心情係唔好嘅，因為大埔嗰單嘅大火嘅時候，我真係心情係非常之唔好，亦都好多人嚟噶嘛。咁我都好多懷疑，我都會問神點解？但係原來佢係俾我知道，你身邊有啲嘢係可以突然間失去嘅，可以突然間唔喺度噶，你間屋可以突然間冇噶。你唔好再為着你個財寶，為着你個物業，為着你嗰個工作什麼擔憂啦。
留翻條命啦，留翻條命，你仲有好多嘢可以去做，神先可以幫到你。你連我自己條命都冇嘅時候，神點幫你？即係神點同你一齊行咧？係咪？即係我透過呢一單，我真係睇到詩篇112篇第8節係啦，你出你入，神都會保護你。即係我之前我亦都同阿 Wendy 分享過，因為嗰陣時喺醫院咧，即係沈興英有病嘅時候，我都喺醫院，神即係提醒我係1至2節，你要向高山舉目，你嘅幫助從何而來？你嘅幫助係從造天地嘅耶和華而來。所以我就好緊，即係呢幾日都去反思緊，即係神叫我未死得，係咪真係仲有嘢要做咧？咁我都鼓勵弟兄姊妹，你真係要幫助你身邊嘅人，同埋係嗰日我其實係應該同阿 Wendy 去覆診嘅時候，嗰日應該係師大家聚，亦都係咯，透過萬事互相效力啦，我就俾咗鳳儀你幫手帶咗嗰個家聚啦，一齊即係你幫佢哋一齊家聚啦，咁我就可以出咗去同阿 Wendy 咁樣，即係真係透過大家嘅弟兄姊妹，你哋自己真係要。即係彼此互相效力啦，有啲嘢即係我哋唔去大家聯結，或者有乜嘢嘅時候，去大家互相去為着神呢一樣嘢去做嘅話，即係教會唔係教會咯，即係咁講。